弟兄姊妹你好，又係牧者與你。今日咧想同你分享一個嘅信息或者教導咧，都幾吊詭或者係幾顛覆我哋嘅睇法嘅。呢個嘅教訓係嚟自馬太福音20章，係耶穌講嘅。佢講咩咧？耶穌同佢門徒講，佢話：誰願為大嘅咧，就必作眾人嘅用人；誰願為首嘅咧，就必作眾人嘅僕人。佢話：如果你要為大，你就要做用人，係必作眾人嘅用人；如果你要為首嘅咧，就必作眾人嘅僕人。如果你睇英文咧，更加會講得咧就更難去接受咁樣。佢英文嚟講，佢話你邊個願意係做一個 great 呢個嘅哇好偉大嘅人，或者好重要嘅人，你就要成為一個 servant， 一個服侍人嘅人。如果你要係 first 係要做第一嘅，哇最叻嗰個啊，你就要一定要成為人嘅 slave， 一個嘅奴僕，真係好唔容易係咪？因為呢個世界我哋講唔係咁樣嘅，咁我哋都經驗得到嘅。我哋要了解咧就係世界嗰個嘅架構啦，係咪？即係好多時候係管理嘅，或者係領袖嘅，或者係嗰啲官啊，以前嘅嗰啲皇帝啊，佢哋邊度會成為你嘅用人，或者更加唔會係你嘅僕人啦，係咪？奴僕啦，係咪？但係耶穌係咁樣教導我哋。耶穌同佢門徒講：佢話你唔好似呢個世界咁樣，世界係咁樣。佢要我明白，如果我哋要成為重要或者偉大 great， 你就要去服侍人。如果你要成為一個第一嘅領袖嘅，你就要願意成為一個嘅奴僕。點解耶穌會咁樣講？點解耶穌要咁樣吩咐門徒？我相信耶穌明白，我哋人性咧好希望成為第一嘅，正如呢個手勢就係想 number one， 我要第一，至叻嗰個，至威嗰個，至巴閉嗰個，能夠講人要聽嘅。呢個世界就係咁樣。我係做領袖嘅，或者我係做經理嘅，做官嘅，我係講你就聽，我指揮你就要做。我哋唔會諗我哋要去做用人，做奴僕嘅。但耶穌就講唔係咁樣嘅。我相信係有一個好重要嘅真理，因為耶穌好希望我哋去明白究竟我哋係點樣。如果我哋真係要了解去認識我哋係點樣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咧我哋真係要有呢個心態。你想象下啦，如果我哋諗住係要至叻、至好、至巴閉，而我哋係覺得想點就點嘅時候，其實我哋真係好難去認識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嘅目的係點樣？因為我哋覺得我係得啊，我哋唔會問㗎啦。簡單講，其實我哋就係一個好驕傲嘅人，就會覺得我想點就點。但係調翻轉嘅，當到你放低你自己，願意去服侍，願意去聽，去接受呢一個嘅任命嘅時候，你就會唔一樣。你會問，即係好似一個僕人會問神主人有咩吩咐，神有咩吩咐，又或者佢聖經咁樣講：我在這裡，請差遣我，我可以做啲咩咧？心態就唔一樣。
當我哋真係願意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多去了解，我哋就會多去尋求，我哋就會多去嘅倚靠。就好似耶穌講，佢話我哋需要去問，需要尋求，需要去叩門，因為我哋明白我哋唔得。又講個聖經俾大家聽，可以話成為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嚟嘅，就係尤其是喺箴言成日講嘅就係神咧會幫助嗰啲謙卑嘅，覺得自己唔得嘅人，所以好多時候會講神賜恩俾謙卑嘅人，神會抬舉嗰啲願意自卑嘅人，因為嗰啲謙卑或者自卑嘅人，好多時候佢都會去求神去幫佢，去尋找神佢自己，佢願意嘅嚟到神面前去問神啊，我可以點樣做？神啊，求你幫我，以至咧我能夠去經歷。但係調翻轉嘅，如果你係個驕傲嘅人，你覺得自己好得好巴閉嘅時候，可能你就會做自己嘅嘢，你覺得自己得㗎，我唔使依靠神。所以神同我哋講，我哋需要放低我哋自己，以至咧我哋會尋求。所以耶穌就會提醒，如果我哋真係要偉大，要知道咩係好重要嘅時候，我哋要願意俾神去用。如果係要為首嘅，我哋要成為一個嘅奴僕，就係佢願意問神，神你想點？咁我哋先能夠做應該做嘅嘢，咁你先能夠為首噶嘛，係咪？透過呢個不斷嘅去被用，去接受呢個任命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經歷，以至我哋能夠明白乜嘢係重要，乜嘢係神要我哋做嘅，以至我哋能夠去帶領為首。希望我哋能夠好好嘅思想下呢一個顛覆我哋嘅睇法，同呢個文化嘅呢個世界嘅教導背道而馳嘅一個嘅價值觀。耶穌講：誰願為大，就必作眾人嘅用人；誰願為首，就必作眾人嘅僕人。希望我哋能夠好好嘅實踐，好好嘅去願意去做呢個尋找得到神喺我身上嘅旨意，以至我認識我自己係點樣嘅。最後咧我有一樣嘢俾大家睇下嘅，大家知唔知呢個係一個咩工具咧？點解我要俾呢個工具你睇下咧？一來咧，希望大家有多啲興趣啦。好似呢個工具，你點知佢愛嚟做乜嘢嘅？佢自己真係唔會知道佢愛嚟做咩嘅，你都唔會知，直至到當到呢個工具去用嘅時候，咁你就知道。當呢個工具願意俾佢嘅主人或者俾我用啦嘅時候，咁樣咧，佢就會發揮佢應該有一個果效。今日咧就俾大家去估下呢個一個咩工具。當佢能夠去使用嘅時候，我諗佢就真係會明白佢嗰個嘅功能係點樣，以至佢明白佢嘅目的、佢嘅意義喺邊一度，讓我哋能夠好好嘅去讓神去用我哋，讓我哋能夠問神啊，我可以為你做啲咩咧？讓我哋同佢經歷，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